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annah。Hello，我係 Yuna，我哋係 Ina 同你傾。喂 Hannah，你有冇啲咩 TMI 同我哋分享啊？或者TMI 啊，即係 too much information 啊，即係問人有咩分享啊？好無聊嗰啲都得㗎。我今日整咗個頭髮咯，幾好，你整咗咩色啊？我做1個月整一次啦，係想知道多啲頭髮可以聽翻我哋上一集，我整咗 ash black、ash brown 咯，即係有少少灰啡色咯，唔係好深嘅，都有漂都 OK。咁你咧，你有咩 TMI 啊？我 TMI 我今日係我呢個禮拜第一次3點之後食晚餐咯。哇！唔係因為減肥咯，之後因為食藥之前，因為琴日空肚食藥之後咧，就夜晚胃着氣瞓唔着覺，咁咧胃酸倒流都有啦，咁所以就今日就決定食嘢先拍藥咯，係咁。明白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可以講下今日有啲咩分享。主題我哋今日嘅主題係 MBTI 咯。係啦，咁我解釋一下 MBTI 係咩啦。咁其實係好似嗰啲16型人格啦，叫做即係可能我可以問下，喂 Yuna 你咩 MBTI 就可以即係了解佢多啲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你星座啊嗰啲，但係你講。MBTI 唔一定300% 準嘅，我覺得，但係一個好有參考價值嘅一樣嘢咯。係咯，因為呢樣嘢係嗱少少講下就唔係好似星座咁係即係你出世係點樣，係真係你測出嚟，即係網上有個嘢可以叫做 MBTI test 啊，咁咧就係做好多條問題，即係測下你係點嘅人格咁樣咯。你個性格咯，係啦，你嘅性格，咁其實佢就有可能8項有唔同分別啦，咁佢有由4個英文字母組成嘅，即係第一個英文字母啦，就係 I 或者 E 啦。咁字面意思咧就係 introvert 同 extrovert 啦，咁就係一個係 I 人即係內向啲啦，可以咁講，即係其實又唔係內向嘅，但係可以話你係自己獨處嗰陣時吸收能量啦。咁 E 人咧就係你同人哋獨處，即係你同人哋一齊嗰陣時就吸收能量啦。咁之後第二個英文字母咧就係 N 或者 S 啦。咁 N 咧就可以講話係多啲係直覺型同埋可以天馬行空啲嘅。S 咧就係即係 more 你係喺呢個世界即係好現實，係啦，好現實啲嘅，即係唔會諗太多天馬行空嘅。咁咧第三個英文字咧就係 F 或者 T 啦，就係 feeling 或者 thinking 啦。咁 F 就係即係好感性啲嘅，T 咧就係好理性嘅。係咯。咁即係最尾嗰兩個數目字咧就係 J 同 P 啦。P 咧就係即係冇咁多 planning 嘅，J 咧就係你好多計劃嘅，即係你中意有計劃，隨心所欲咯。P 嘅係啦，P 就係咯。咁我可以分享下我個 MBTI 先啦。我有陣時係 INFJ，有陣時係 ISFJ 咯。係啦。咁你咧 ，Yuna？我以前我通常都係 INFP，但我曾經試過 ISTP 咯。但係因為其實因為我I 同 P 係永遠不變嘅，但我人生中淨係試過一次 E 咯，驗過一次。因為我以前即係我哋都係一啲比較獨處嗰陣時有能量嘅人啦，即係好似頭先我講 即係 introvert 就係即係其實又唔係話內向外向咯，但係你多數獨處嗰陣時有能量咯。係咯，即係你同人出街，你會流失能量定係吸收能量咯？個問題就係而我哋兩個都比較上係會流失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咧，大家咧如果唔係好知咩 MBTI 都可以上網查下，同埋可以自己做下個 test 嘅，即係你揾 MBTI test 就會有噶啦，即係16型人格嘅 test。其實我覺得你唔做個 test，你就咁望嗰啲咩 MBTI，即係咩 M 啊，sorry 唔係 E 啊 I 啊嗰啲，你都可以大概估到自己係咩咯。你就咁上網揾下，我哋啱啱講嗰啲，你都可以推到自己係咩咯。
大概係，但係有啲人咧就即係咁講咧，有啲人咧就話唔同節目夾埋一齊咧個意，即係又有少少唔同咯，即係分開睇同一齊睇有少少唔同咯。我又唔知道係唔係咯，但而家就係咯。但係而家咧就有好多人咧就話啊，因為佢係呢個人，即係可能佢因為佢係 I 人，所以佢唔咁樣啦。呢個係 E 人，就係佢咁樣啦。咁我又覺得唔係咁好嘅，即係你因為個數字，所以又歸納晒啲人，同埋即係唔應該係咁樣咯。我覺得係啊，仲有同埋我聽過一個好你繼續講，sorry。唔係啊，我想講翻咧，即係 MBTI 仲有一個 category，即係大家往往會疏忽嘅就係 A 同 T 咯。A 同 T 咧，就 A 係比較上點講咧，即係唔有自信啦，即係對自己係有信心嗰種啦。而 T 係比較即係又唔係自卑，但係會介意他人目光嗰種咯。係咯，大概係咁咯。A 係多啲係覺得所有嘢發生，即係發生喺自己身上都會係好事咯。T 就係唔係嘅。咁我可以講下啦，同埋呢個世界上咧原來好得意嘅。A 嘅人係多過 E 嘅人嘅，咁之後咧 A 嘅人多過 E 嘅人，你話？係啊，係啊。哦。之後 S 嘅人係多過 N 嘅人嘅，之後 T 嘅人咧同 F 嘅人，你覺得邊個多啲啊？你估下？我覺得 T 咯。唔係，係 F 多啲。啊？係咩？因為我以為因為我有個 stereotype，我覺得男人通常我唔知啊，而家男仔多啲，女仔多數都係 F。都係，所以男仔咧 F 嘅係真係好罕有啊，唔係講笑，係極度罕有。有啲人咧係好中意，即係覺得 F 人嘅男仔特別好咯，即係因為有即係好感性咯，共情能力，共情能力咯，係啊。之後 P 人同 J 人咧就係 J 人多少少咯，吓？即係反而係啊 J 人多少少，好少。之後咧、A 人同 T 人咧，即係最尾嗰個數目字，其實我覺得呢個好少人知咯，係真係大家真係袋錢入袋，我哋而家真係好少人知 MBTI 最尾仲有一個 A 同 T 咯，係一橫線咯。但嗰個我覺得其實係咁多個數字入邊都算係好重要嘅一個咯。Yeah。係，但係 T 人係多好多嘅，即係會比較可能留意人哋目光啊，或者即係覺得可能未必自己發生好多好事啊咁樣。呢個 T 人係比較多嘅，A 人係真係好少咯，其實。咁嗱，講下啦，咁我係 A 人嚟嘅，我係仲要係咁多個英文字母，其實我係最肯定係 A 咯，同埋 J 咯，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有計劃嘅人咯。我係會計劃咯，但係其實咧，每一個 MBTI 啦，咁佢最尾咧會有個百分比俾你嘅，即係個 percentage 俾你咧，你係幾多 percent？咁其實有啲人可能係中間咯，咁就係真係視乎情況咯，50-50嘅話，係咯。咁係睇下你點咯，可以問下我喺上網都見到，人哋咧有講話 ENFP 咧係偏多嘅咯。哦，係啊，咩快樂小狗嗰啲人就成日講。係啊。唔係呢個唔係真正個名，佢有個唔知咩，我唔記得咗個名，係咯。係，但我覺得大家可以咧，真係唔係，仲有一個簡單，我上網見到一啲簡單問題咯，即係如果咧嗱，我問你嗱，如果你入到一個餐廳啦，你覺得嗰隻馬咧第一時間會講咩？我記得呢個，即係有一個就係話個馬根本唔會講嘢嘛。係啦，一個就係佢會之前可能或者即係佢只要有發聲，嗰個咧就係 N 人。第二個如果個馬咧根本唔會講嘢，就 S 人咯。點解我哋頭先講話 N 人咧就係即係天馬行空啲咯？係啊，咁其實都係嘅。但係我係會講嘢咯，即係人生第一次 check 我係真係講咗嘢咯。我都係啊，我都係話會講嘢。你都係好似會諗嗰啲人咯。其實我覺得你唔似 S 咯，你係似 N 咯。唔係啊，但係我 Yuna 嘅認知係我 N 同 S 咧，其實即係我係中間嗰啲嚟嘅，就因為我 N 係57% 嗰啲50幾咯，所以其實我視乎我 N 同 NS 同埋 F。都係50幾%咯，所以我係視乎嗰個我因應個情況而改變我個
我明啊，係文字咯。我覺得你都係 N 次多啲，因為你都會諗，即係天馬行空，即係你都會諗下咯。係咯係咯，我就都中意諗，其實都會諗嘅。係啊。但係有，唉，我都唔知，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就咁普通睇呢兩個數目，即係呢兩個英文字嘅話，我覺得我哋都算係 N 少少咯，即係真係會天馬行空啲咯，所以我哋先會話隻馬有講嘢啫嘛。係，同埋有啲人咧就話嗰個手機熒幕咧，即係如果你有啲 app 咧，即係你有啲係好，即係點講，即係有啲日記簿啊，或者嗰啲事情，即係點樣順序做嗰啲嘢嗰陣時咧，你就係 J 多啲咯，即係你會 planning 咯。哦，OK。咁我係冇嘅，咁其實我有咯，因為我係不嬲有用筆記，即係 notes 咯，用 iPhone 嗰個，我係中意寫低好多嘢嘅，即係今日要做咩，聽日要做咩嗰啲啊。我唔知你啊。我用 to do list 咯，但係我唔係用 notes，我用另一個 app，我喺個電腦用。但係你係好明顯 P 嘅喎，我覺得其實都係㗎，我好 P。因為你係嗰啲你係超 P 嘅，你係嗰啲咩唔使用咩啊？唔使用 Maps 咯，即係唔使用地圖個 app 咯，行下你就同我講咩行下就會揾到，但我係唔得嘅咯。唔係咁，但係我都會用 Maps 嘅，即係咁講。你都會，你睇下咩情況，但係肯定唔係一個 J 人，即係我會做嘅嘢咯。我唔係，我覺得好攰咯 plan 行程，但係我明啊。但係你要我 plan，我會 plan 嘅，但係我 feel 到我心媽 feel 到你會幫我 plan，我哋又唔係咁，但係我都會協助，即係調查啦，即係協助揾啲餐廳啊，嗰啲有路。但係我 P 嘅情況係，即係你當我唔知，但係我真係好 P 咯，只係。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啦。咁 MBTI 咪我哋頭先咪解釋咗4個英文字母，咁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嘅。即係有超級多組合。咁我可以講下幾個啦。ENFJ 咧，有啲人咧就話可能係即係天生即係比較好，即係可能同好多人都好 sociable 啦，即係好社交同埋好共情好強咯。咁之後 INFP 咧係 ENFJ 係 INFP 咧，有啲人就話係就會內耗少少嘅。之後係啦。ENFP 咧，啲人咧就話係好即係開心啲嘅，真係快樂小狗咯，真係快樂小狗咯。之後 ISTJ 咧，有啲人就話係真係冇乜情感嘅咯，即係好點講啊，即係好木，即係好唔識。即係如果你真係好需要安慰，你一定唔會揾嗰啲人咯。咁我會覺得 MBTI 都緊要咧，其實係因為有陣時啦，即係你第一下你唔識嗰個人，你問佢咩 MBTI，如果你係好熟嘅話，即係你好熟 MBTI 呢樣嘢，你大概知道嗰個人係點咯。真，即係呢個係真嘅，因為我而家都會問咯，即係我新識嗰啲人，我會問 MBTI 咯，真係，或者我會估下咯。我覺得係好嘅，因為你即係任何即係可能星座嗰啲你唔準噶嘛，唔可以一個人即係你嗰陣時間，即係唔係話完全唔準啦，但係好會廣啲咯啲嘢。但係 MBTI 咧就係即係你已經可以好快咁樣知道佢能量嘅來源啦，即係 E 同 I 啦，之後佢點樣即係去決策一啲嘢啦，即係佢係感性啊。定係理性啊，即係 F 同 T 啦。之後佢平時係會有冇 plan 啊嗰啲嘢，就係 P 同 J 啦。之後佢會中意諗嘢啊，定係好實務啦。咁就 N 同 S 啦。即係你好快，你問完佢咩 MBTI，你已經知道佢係一個點嘅人咯。即係幾好嘅，我覺得大家可以，即係如果你一知道嘅話，咁係好好多咯。因為你而家暫時未有其他啲咩可以你。淨係問佢呢4個英文字母你係邊個，你就好清楚知道有個人咯。真係幾好嘅，我覺得。有啲人就話 E 人同 I 人，有啲人就好簡單咁樣話外向外向或者內向。我對於呢樣嘢我有極大發言。
權啊，因為咧我份人咧，即係我成日都因為而家啦，即係會啲人成日都會估 MBTI 啦，咁之後係啊，我成日都俾人估係 E 咯，即係可能你問10個有8個都答我係 E 咯，但係即係之後仲搞笑就有一次我話自己係I 啦，之後個人就話。你只係即大概個字面嘅意思就係我係扮 I 人嘅 E 啦，咁但係唔係啊，即係個問題係個問題，我點解會我明點解自己會俾人覺得係 E 咯？因為我份人即係我唔中意令到個氣氛好尷尬咯，咁我就會係咁一輪再講嘢啦。同埋另一個 friend 話點解覺得我係 E 咧？即係佢就冇諗過我可以將即係可能佢認為比較私人嘅嘢同佢講，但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揀佢講就因為我同佢唔熟，我知佢唔會同任何人講嗰樣嘢，我先會選擇同佢講咯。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唔係因為我 E 所以我同佢講，係因為我即係我衡量過好多嘢，即係我知佢唔會同人講，我先特登揀個唔好熟嘅人講。但係好似由其他人嘅目光就係覺得吓，我同你都唔係真係好撚熟，但係點解你會願意分享呢啲咁私人嘅？因為其實對我嚟講嗰樣嘢都唔係真係好私人啫。咁冇啦，之後啲人就成日都覺得我係E 即係 E 人咯，但係其實 Hannah 都識我，佢都知我好 I 咯，即係因為好 I 嘅，但係我都真係幾 I。其實你反而越熟咧，你就更加清楚嗰個人嘅 MBTI 咯，即係講真，係啊，真係你唔熟反而冇可能唔知，因為有啲係扮出嚟嘅咯，真係。我真係扮出嚟㗎，係即係 Yuna 就係一個好叻嘅演技人咯，只可以咁講。係啊，我扮得好係啊。因為我都係咯，即係雖然我唔係話真係好 I 啦，但係我肯定係 I 咯，因為但係依個我係真係好需要獨場，係啦，係因為我係即係以前我都會諗，其實我唔係 E 咧，即係因為我都係嗰啲，即係我好想講多啲嘢啦，即係我唔想大家咁尷尬，或者即係我係可以 social 嘅，我都中意 social，你都會幾想出街係嘛？你都係我好中意出街，但係其實係啦。我OK 自己一個咯，即係我會可以自己一個去食飯啊，點樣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孤獨咧，我係真係 OK 咯。係我完全冇問題，即係自己去聽嗰集，唔該去聽下嗰集。係啦，我係真係好中意自己一個咯。但係我覺得同埋點解我真係好明顯得 I 就係，如果我嗰日好多 social 咧，我真係要休息咯。我真係會減能量咯。呢個係真係好明顯，我就真係感受到咯。但係我係中意有啲 social 嘅，即係我係中意有啲社交，但係我係會喺社交嗰度失去能量咯。但係我明我係啊，因為我係好佩服某啲 E 人咯，真係好 E 嗰啲，我真係好佩服噶。真係我都覺得好勁。喂，唔係啦，我有冇講咧？我有個 friend 啦，即係新識。即係唔係新識嘅，但係識嘅 friend 咧，咁佢係真係佢好 E 嘅，即係我懷疑佢90幾%，但係佢好中意喺屋企嘅，但係即係所以屋企都唔出街嗰啲唔關事。佢會係真係話咧，坐都坐埋一齊咯，點解唔傾下偈啫？就算唔識，佢就覺得坐都坐埋一齊就傾下偈咯。但我係覺得好誇張，係啊，我係理解唔到呢樣嘢咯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啊，佢真係話即係坐都坐埋啦，就傾下偈啦咁樣。佢係好覺得佢真係好中意，即係同埋佢覺得世界所有人都係佢啲 friend 咯。我真係搞唔掂啊！呢個就真係我同佢相反，唔係，但係我份人我係真係我其實我覺得即係我比起大家望落去，我係真係I好多咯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屋企咯。我覺得 Hannah 都知，同我成日都會講話，我喺屋企睇漫畫有呢有路，即係喺屋企睇煲劇，即係成日都講呢啲咯。但我好中意喺屋企，我已經連續即係 TMI 嚟係，即係我已經連續2日，即係除非必要我都冇出去咯。因為係啦，都冇出街咯。所以同埋我可以講，即係你係嗰啲如果出去太耐，你係覺得哇好攰咯，即係可能同啲。係，我會好想快啲翻屋企睇嘢咯。係啊，你好想快啲翻屋企睇嘢咯。咁呢個其實我都有陣時有。但我就唔多咯，呢個情況就即係 N 同 S 咁，我哋就兩個都偏向 N 少少嘅，好似頭先咁講就係即係會即係會諗下，會思考下咯。即係點樣講就可能我哋其實好簡單啫。
啲人可能如果真係好知 MBTI 又有聽開我哋嗰啲觀眾咧，即係其實都知我哋 N，唔係我哋會之前有傾過死亡之後點樣？哦，係啊，我哋咪有傾過死嘅，係啊，係咯。其實有傾過死咧，即係其實會諗呢啲嘢，其實真係已經好 N 咯。因為你都唔知死之後會點，你諗你都冇用咯。因為橫掂你死咗，你都冇咗知覺係。係啊，但係我咧somehow而家都其實係好覺得諗嚟係嘥氣咯。It's a waste of time 咯。我記得嗰個 MBTI 有一個問題係，你覺得諗呢個死亡之後嘅生活係咪浪費時間？我係撳咗超級 agree 啊！而家係，我係極度贊成咯。其實我係贊成。我明啊，你好耐冇做過。唔係好耐冇諗過呢個問題，你唔講我都唔。係咯，即係我覺得呢個問題就好分得清咯。其實你會覺唔覺得諗死亡呢個問題係一個嘥時間嘅嘢？但係咧，有啲人就話 N， 如果你好 S 咧，即係好現實嘅話咧，你就真係即係冇咁開心咯。咁就緊唔識講啊！即係你可能好多嘢，你就係諗錢咯，或者點樣咯。咁我都覺得係嘅，其實。喂，但係男仔我覺得都係比較多 S 咯，講真。都係。女仔係多啲 N 咯，好似真係。男仔好少聽佢 N 咯。都係嘅。都係有道理。之後 T 同 S 係咪啊？即係 T 同 S 咧，係 T 係 T 同 F 啊，係 Sorry 啊。T 同 F 咧就係T 好明顯啦，呢個 thinking 就係真係好直接咯，佢講嘢。F 就係即係例如你個 friend 係講話我炒車咯，咁如果 T 咪第一句話，咁你架車點啊？你架車有冇即係你架車邊度壞咗啊？使唔使 call 車廠啊？咁 F 咪問下你有冇事啊？你痛唔痛啊？嗰啲咯，大概。或者你個 friend 話我病咗咯，咁你第一句就話有冇事咯，或者你即係 T 人就話唔係啊，唔係有一個最簡單咧，就係話喂，我今日有啲開心，所以買個麵包。咁嗱呢個大家就去諗啦。如果完全唔知 MBTI，喂，我今日有啲唔開心，我買咗個麵包。嗱，睇下你會答我啲咩？咁嗱，我可以分享下啦。咁 F 咧就係話點解你今日唔開心啊？之後或者可能問啊你唔開心啊，即係咁樣啦。T 咧就係問你買咗啲咩麵包啊？點解你要買麵包？唔開心同麵包有咩關係啊？你買咗啲咩味嘅麵包？唔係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做唔到 T 嘅，即係咁講，所以我覺得我都理性嘅偏向。但係其實我又好共情咯。我哋共情，但係我哋有陣時都有啲。但係我覺得我有啲 friend 都問話，喂，你真係其實幾 T 咯？我都有俾人講過有啲 T 啊，一次半次啫。係，我覺得你唔會話好 S，但係你係屬於 F 咯，叫做。我覺得係咯，叫做即係咁講嘅話。我覺得冇咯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只要你有少少共情啲嘅話，我都會話 F 嘅，因為 T 我真係覺得哇好直咯。喂，有啲人話咧，你第一句親咧，即係如果你 T 咧，啲人就即係你喺外國啦，你之後作整親啦，你同人哋講喂，我而家喺醫院啊，佢 T 人係真可能問第一句係話你有冇買保險咯？咪你有冇買保險啊？係都有少少奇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一定要問下你有冇事咯。保險，咪即係保險，我覺得唔係第一句咯，你可以之後問咯。但係我一定唔會第一句問你有冇辦保險咯，呢個一定。好似我同例如話我唔我未做完份功課點算就快 deadline 之後啲人就會答冇噶啦，你都要做噶啦。你 deadline 啊？係啊，嗰種咯。但係咧，即係 T 人嗰啲，即係你同真正即係可能60-70幾%T 嗰啲人講嘢，你就會心諗你收聲啦，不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要講不如講咯。其實即係聽完。所以有啲人點解成日都話揾男朋友想揾個 F 人咯，就係我覺得共情都幾緊要。如果你完全共唔到情啊，真係好慘喎。其實都係咯。係，所以我都明嘅。之後
但我都有啲女仔 friend 係 T 咯，但係都幾明顯咯。其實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唔係好明顯嘅 T，我都會話佢係 F 嘅。之後冇啊，之後你佢講咩啊？Sorry。A 同 P 就最容易知㗎啦，睇下你係整整油條定係。喂，未啊！我哋都未講 P 同 J。I mean J。P 同 J 咯，係咯，諗住講 P 同 J。係。OK。冇啊，就係一個係整整油條，一個係係啊，P 同 J。一個係你講。咩隨心所欲咯。唔計劃。我係啦。咁呢個其實都偏容易知嘅，其實因為我覺得自己係好了解自己咯呢樣嘢。我反而呢個係最明顯啦，MBTI 咁多個，即係雖然我係好唔似我會 plan，即係好唔似有計劃嘅人，但係我係有成80%嘅 P 咯，所以例如我要好 deadline 先會做啲，唔係，但係其實係我冇一個特定計劃要今日做完呢樣嘢，即係我冇話呢個時間要做呢樣嘢，但係我會明自己大概要做呢啲嘢咯。即係就係咁，即係我有個 overall，即係有個 overview，但係我唔會好 即係好詳細咁樣寫話。OK，我食飯之前要做呢個，食完飯要做 B 之後食完飯瞓1個鐘之後起身做 C 冇咯。我只係話我今日要做 A、B、C， 做得完就瞓。我明你意思啊，即係你都會 plan 下，但係就唔多咯。我係極中意 plan 咯，即係我係嗰啲，即係你話呢啲功課啫，但係我係真係嗰啲，即係可能聽日要做咩，我都要諗好晒咯，即係去邊度，去邊度，去邊度，我係好中意。我聽日着咩衫我會諗嘅。咁但係呢個人，我呢個都呢個關貪靚事啫，呢個應該都唔關咩事啊嘛。呢個應該唔關 planning 事，我覺得 planning 事，我覺得真係即係要做啲咩要係咯，即係呢啲我係好中意諗嘅。我又唔係中意諗，但係我係要諗咯。如果唔諗嘅話，出唔到去咯，有少少，即係我唔可以漫無目的咯。OK。我中意有晒，我中意即係有計劃咯，即係我可以唔使跟個計劃嘅，即係我唔係嗰啲極致嗰啲 J 人咯，即係嗰啲咧，如果你去旅行咧，你 plan 晒，你一定要即係連坐車都要去嗰個站點啊，都好辛苦。係，我覺得嗱，如果你就算寫埋坐車幾點，我覺得都 OK，但係可以唔跟就得咯，最尾冇跟到都唔緊要。但係如果有啲真係你冇跟到佢好嬲嘅話，其實有一個好容易睇得出就係睇下你手機，唔係我覺得有一個都可以深刻可以作證，就係你手機嗰啲應用程式，你係歸類為每個，即係可能話social media 呢個嘢之後音樂。呢個係咯，呢個係嗰啲典型咯，但係因為嗱，我咪就係唔典型咯，即係我就係感覺上就係冇計劃咯，但係我就係呢啲就我都係會歸類嘅咯，所以但我而家冇啦，我而家就應用程式嘣咁喺度擺咯，因為我覺得有少少麻煩啦，即係咁講。但係我覺得我 P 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諗嘢好攰啊，唔係真係覺得令我好大壓力啊。即係你冇真係好需要呢個，即係可能聽日你一定要做咩，你我大概知我聽日要做咩，即係我可能例如我會知我聽日想去買餸咯，即係我就會開始諗，我今日已經開始諗，我應該中間嗰個時間去定係夜晚去咯，但係聽日再揀個日子啦，睇我心情咯，睇我心情。係啦，嗱，即係你都係提醒，我就係反而就係要搞呢啲嘢咯，我會想跟住咯，係咯。同埋旅行我係中意 plan 咯，即係我唔會話 plan 到好仔細啦，但係我會點樣咧？我就可能我會話去呢個啦，呢日可以，我第二日就去呢個啦，咁樣咁最尾冇去到都唔緊要，但係我唔可以唔整咯。OK。係咯，因為我覺得去旅行就要有啲 planning 咁樣咯。咁即係我哋可以講下你先想講，即係我哋呢個真係，喂，真係袋錢入第一袋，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就係 A 同 T 咯，真係。係。呢個真係你解唔解釋定我解釋啊？我係一個 T 人，即係 T 人咧，就大概就係諗太多咯，即係好多 concern 啦，好介意他人嘅目光啦，即係又唔係對自己，又唔係真係話對自己冇信心嘅，但係
我上網揾到啲人話係敏感型啲咯，即係可能你唔識 A 人就係堅定你好少嘢，型啲咯。即係你會好容易好大壓力咯。之後你即係例如 T 嘅話，即係你好完，即係成日都啲人就話你好完美主義咯，同埋好，總之就係好介意人哋點樣諗你咯。我覺得真係好第一個位就係。但係世界真係好多 T 人咯，即係因為我覺得大家即係可能 A 人就真係你好，即係你好有好大壓力嗰陣時，你會好冷靜咯。A 人係，同埋你自我呢個真嘅係自我認同感較強，即係唔係話 T 型人係冇唔自我認同啊，但係冇 A 型咁強咯，呢個係真嘅。真係。咁點解我會話我好明顯係 A 人？我係勁到咯，我係差90% A 人咯。你係我都係差唔多90幾 percent 都講乜人咯，係大相反。即係我成日都同人哋講，即係 MBTI 最尾仲有一條問題咧，就係問 Do you think everything happens on you will be good？ 即係問你係咪即係你覺得所有嘢發生喺你身上係咪都會好啦？將來咁我係話真係超級咯，我係極度認同咯。你係咪極度？你係咪中間或者極度唔認同？我應該唔會揀，但我似係揀唔認同咯。係啊，但我係極度認同咯，真係覺得係啊，所以呢個都幾特別咯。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咯，喂，唔係講笑。係咩？係啊，大家淨係識囚4個字咋，真係㗎。我差唔多問10個人，得1個人知咋。嚇咁誇張？係啊，喂，但係我可以介紹下咧，同埋 INFJ 咧，咪有陣時我測過 INFJ 嘅。咁有啲人係話 INFJ 有啲特別嘢咧，就係有一個叫做 door slam 嘅嘢咯，即係會突然之間閂門咯。即係如果決定咗閂門，就真係唔會翻翻轉頭咯。係喎 door slam。即係佢唔容易嬲嘅，但係如果萬一某啲嘢咧，突然之間佢真係，即係佢真係覺得嗰樣嘢係踩到佢底線，或者即係累積咗好多嘢，佢真係要停嗰個關係嗰陣時，佢就真係會乜都唔復，無啦啦唔見咗呢個人，係真嘅。呢個係 INFJ 比較特別咯，其他我就唔係好清楚咯。咁樣真係喎。你個 MBTI 你有冇咩分享下？係 INFJ 係真係咁嘅。冇啊！我成日都覺得我 MBTI 就係內耗咯，即係諗太多嘢咯。而我都其實幾同意嘅，因為我真係諗好多嘢啊！我真係我唔係完美主義嘅。我都覺得 INFP 係同埋我會 overthink 咯，即係我會即係可能少少嘢，我會內耗少少嘢就會諗成日個人係點樣睇我咯。之後咧，阿 Hannah 成日都話，我覺得我影相個樣好尷尬咯。但係其實我係真係因為覺得好尷尬咯。我覺得好尷啊！即係我即係影相我唔得㗎，我唔係好做到喺出面影相。係啊 Hannah 知佢成日都講我個笑容好尷尬。佢話你笑得咁尷。我喺網上面見到一個搞笑嘢咯，E 人同 I 人有個人搞笑嘢就話 E 人就話你唔出聲我點識你，或者我唔出聲我點識你，即係 I 人就話我唔識你我點出聲啊？係啊，其實係真係喎，我係都覺得我唔識你我點出聲，但係我哋唔出聲嘅話，我哋識唔到大家，都係唔係講得唔啱嘅，但係都係嘅。乜？但係啦，但係咧。我真係唔可以係咁狂，即係我唔係真係嗰啲哇可以一嚟搭訕嗰啲，我都會覺得尷尬咯。有陣時我做唔到。我有個 friend 佢好容易，佢話佢係嗰種哇，我你件衫幾好睇喎，你喺邊度買㗎？佢係嗰種咯，我唔係啊，我唔得。我唔係啊，都完全唔可以啊。係，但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測下 MBTI 咯。呢樣嘢一開始係最紅係韓國咯，之後就慢慢全世界咯。我覺得香港好多人知咯，即係如果你真係，可能，但係其實可能我哋分享呢啲好多人已經知咯，但係我哋而家就真係好勁咯 MBTI，所以就我成日都覺得 Hannah 可以去考嗰個 certificate 咯。MBTI 試啊，係啊，其實我都幾清楚，我都可以估下人哋嗰啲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
嗱，同埋有一個好緊要啦，咁我哋差唔多完啦，但係我好想講咧，就係有啲人就話 check MBTI 即係點樣啦，之後但係最緊要係你要補給一啲你冇嘅嘢咯。即係你個意思係你揾完個 ChatGPT，唔係 ChatGPT，你揾完個 MBTI 之後就，你揾完個 MBTI 之後就睇下自己有咩不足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可能因為如果你發現啱啱嗰個係我哋下一集嘅預告，OK，我哋下一集嘅預告。O.K. 可以，或者可能你真係發現，喂，原來我太 T 喎，即係我太過自我認同感唔夠強，咁你可以增加自我認同感咯。即係而反而唔係話，喂，我就係一個 T 人，我就係一個點嘅人，即係你反而可以增加啲第二邊咯。所以就可能50-50會係最好咯，咁樣咯。咁但係同埋呢樣嘢可以大家留意多啲，即係大家可以清楚啲自己咯，同埋清楚啲你新識嘅人咯，會話。同埋都幾好玩嘅，係咯，真係啊，就係咁。所以咁你仲有冇啲咩想補充啊？冇乜㗎啦，但係我希望大家唔好用 MBTI 做自己藉口，同埋大家真係唔好，真係唔好覺，唔好用自己藉口大家唔好覺得真係嗰個叫做咩？即係你唔好單睇嗰個人，你就亦覺得佢係咪？即係唔好因為佢同你講好多嘢就覺得佢係E 人咯。即係因為 E 同 I 咧，真係唔係指你，即係唔係指呢個人外向定內向，係只係講緊你係用邊個方面去得到能量嘅啫。我覺得呢個就係真係好多人誤會，啲人成日都覺得即係即係覺得哦，如果你即係好中意傾偈，好中意識 friend 嘅，好中意講嘢嘅話，你就係 E 人咯。唔係咯，係睇下你到底係你即係，就算你可以好中意同你個 friend 傾偈，但係你如果會令到你好多做戲啊嘛。係啊，如果個個好似 Yuna 咁做戲咁叻咁咪死。唔係你會覺得好攰咯，真係。所以我係唔係好中意 social，都講。但係同埋我都睇過同嗰人幾熟啦，係即係同 Hannah 出街，我哋試過係咯，一個禮拜見好多次㗎啦。但係冇啊，只可以話。咩？我哋試過一個禮拜見足一個禮拜。我哋試過咧，見足一個禮拜係24小時，即係100幾個鐘見足大家，除咗瞓覺。我哋最激嘅話咧，我哋夜晚先開始吹水。係啦，之後就零啦。遲啲係啦，遲啲先分享㗎啦，太多資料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同係啦。其實我哋個友誼都幾犀利。遲啲等我哋多啲人即係咁講分享。係咯，遲啲分享啦。OK，好啦，大家可以 check 下自己 MBTI 啦，但係就唔好用呢樣嘢，就好似即係你唔好話喂，因為我係 I 人，所以你 E 人你咁樣做啦。即係你唔好因為話我係 I 人，所以 E 人你做晒呢啲係啊，即係我 P 人嚟㗎，J 人嚟幫我 plan 晒行程啦，即係唔係咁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咁樣咯。冇啦，大家可以唔知自己 MBTI 嘅可以去睇下啦。咁你 download 嘅話，你就去知道嘅話咧，話俾我哋聽咯。你聽嘢肯定有得着咯。係啊，可以 comment 同我哋講，你即係分享下你啲 MBTI 小故事啊，或者咩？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咯，好啦，好啦，即係總之就係總結，就係大家可以 check 下自己 MBTI 啦，或者知道咗就可以聽下，就知道更加多嘢啦。之後唔好濫用 MBTI 咯，知道咗就唔好係唔好濫用啦。最後咧，大家就記得 follow 我哋 IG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冇更新，但係記得 follow 我哋 podcast 啦、Spotify 同埋 YouTube 啦，係啊。係。我哋會盡量更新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